你係咪蕭偉文啊？係啊，邊位啊？我係邊個你唔需要知道，我想約你出去食飯。哇，邊位喎你？都話唔死你我係邊個啦，我想約你出去食。黐線，硬係咁啊！即係嚇呢啲紅嘅人咧，係咪硬係會接到好多啲騷擾電話咁樣嘅？ Yes. 我想講係咁。我頭先先啱啱講，即係我哋製作人就話：有冇接到好多騷擾電話咁樣？我想話我入行到依家，其實一通都未接過。須知道你媽媽係一個馬達尼，邊個咁騷擾你咧？佢唔查到佢屋企祖宗18代，幫佢查晒追尾咩？林德偉咧就成日騷擾人嚟嘅，呢個又唔同啲㗎啦。我咩騷擾人？唔騷擾我好開心咗話俾你。你有收過騷擾電話㗎嘛？係嘛？冇。唔係以前我記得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好興玩嗰啲咩？其實屙夜尿啊！冇啦，以前到而家都冇咁無聊㗎啦。好幼稚嘅，以前細個嘅時候，啱啱有 headphone 嘅時候啦，又唔會話打電話去你屋企騷擾你，可能真係有啲朋友真係試過半夜三更，最驚接咗半夜三更啲電話。係又唔知邊個咁樣唔出聲係啦，咁樣當知道係真係騷擾電話嘅時候咧，真係鬧到佢啊！真係阿媽都唔認得黐上八嚿。唔係，但係有一啲咧就好痴情啊，痴心長即係咩痴情長心劍嗰啲咧，即係會成日 call 你，美欣啊，得唔得閒食飯啊？唔得閒啊，你得唔得閒食飯？我一個禮拜都唔得閒啊，一個禮拜之後佢再 call 你，咁呢一個月得唔得閒啊？咁樣咁似啲保險佬要 make appointment 嘅。通常係咁。冇啦，當然佢哋係非常之盡責㗎啦嚇，即係揾生意啊嘛，揾兩餐啫，做朋友咪出去食下飯咯。做咩你收到呢個騷擾信件係咪睇咗咁耐？我心諗呢個係邊個嚟嘅？你令我好煩惱啊，因為你寫啲嘢好似好熟絡咁喎，但係睇個名我又唔識佢喎。呢唔係騷擾人哋嘅效果，人哋騷擾翻佢咯。OK， 嗱，騷擾電話有分好多種嘅，有比較輕強啲嘅，可能就係約你出去食飯啊，嗌你半夜起身啊嗰啲咁樣，可能有啲嚴重啲，甚至乎要報警嘅。OK，即係唔好睇少呢啲電話，分分鐘真係有生命危險㗎。不過奉勸嗰啲騷擾電話嘅人咧，你哋真係唔好玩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就算你個 number 係 block 嘅咧，check 到嘅都有辦法 check 到你出嚟㗎。係，咁你自己有冇試過啊？收到啲騷擾電話，或者你有冇打過電話騷擾人啦？可以留低呢個意見俾我哋嘅。冇錯，0394333536啦。